瞓，個個準備去拜太公啦。佢哋去咪去咯，我先冇佢哋咁傻，我而家清醒咗啦。咩意思啊？阿媽，我哋年年都拜太公，啲草鏟得比光頭佬個頭仲乾淨，啲燒豬啊都大過啲大笨象，有咩用啊？我哋又咪一代比一代窮，人哋都話窮不過三代，我哋直接拜四代，而家連老婆都攞唔到。阿仔有用㗎，我哋太公未開始發力啫，你睇啲有錢佬年年都準時翻嚟拜㗎。阿媽，你唔好咁蠢啦！點解啲有錢佬年年都準時翻嚟拜啊？因為佢哋命厚，都唔知道啲錢係點賺翻嚟嘅，所以佢哋覺得非常好彩，先認為係太公保佑。如果我有佢哋咁有錢啊，我日日都拜啊！你醒少少啦，就算啲有錢佬有錢係因為太公保佑，我哋燒豬又有，鏟山酒比佢哋鏟得仲乾淨仲落力，點解我哋太公乜唔保佑我哋？點解我哋太公要為難我哋啊？點解我都準備攞唔到老婆咯，太公仲唔發力啊？係咪因為我哋對太公太好啦？就好似人與人之間咁，對太好反而唔珍惜啊？好似又係喎。咁咪咯，同做人一樣之嘛，俾啲面色俾太公，餓佢1年半載，佢就知錯，佢就開始發力噶啦。有時候一條路走唔通，就要反住嚟走，知道冇？我明白啦。咁我瞓覺啦。一個日本喎，兩個日本喎。